仍然會喺翻呢度。呢位大佬啊，我唔係話懷疑你嘅求生本能啊，或者係睇小你啊吓，但係你呢挺咁嘅長毛象咧，係咪就嚟絕種嘅咧？你講乜嘢啊？我係問你啊，係咪死剩種啊？喂，你把口仲有冇臭啲啊？噓，口臭都要講嘅啦。你上次見到長毛象係幾耐之前嘅事啊？我哋唔會答啲假設性嘅問題嘅。我哋長毛象咁大隻，係唔會絕種嘅。係咁，恐龍又點計啊？鬼叫佢得罪 King Kong咩？抵佢死啦！快啲睇下，有件傻佬想玩奔戰針啊！唉，救命啊！唔好話我聽，又係佢啊！好啦，我數3聲之後就會跳落嚟噶啦。耶！心仔，你企定定，唔好喐，我哋即刻上嚟。2又1/1000，3，2又1/1004。心仔，你做乜嘢啊？仲唔快啲落嚟？我寧願做一人英雄啊，都唔要做一世烏蠅啊！你哋睇住我親手點樣攞翻我應有嘅尊嚴啊！攞唔攞到尊嚴我就唔知，跳落嚟就要幫你執翻條屍啦。算啦，文輝佢冇咁蠢嘅，似乎我高估咗佢。我嚟啦！哇！睇住啦！我透唔到氣啊！呢個膠粒底扎到我內傷啊！大哥啊，唔介意收翻埋啲爪啊？係喎，對唔住啊。如果我唔係好了解大哥你嘅話，我仲以為你好驚水添啊！OK，好在我夠了解你啫。